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秋思 channel。姐姐啱啱先起身咋，見過啦。睇下，我哋而家去緊石灘啦。我哋行呢度過啊！哇，係咪啊？而家未真係光晒㗎，太陽未出嚟㗎。而家係5點幾啊！見下啲海景，係咪好靚呢？睇下海景啊！1, 2, 3。哇！我哋而家去到石灘啦，我哋而家開始行石灘啦。而家係石嚟㗎。係會光咗好多噶啦，睇下幾靚，哇！聽到啲雀仔聲，好靚嘅，好好聽嘅。我有想訪問下你啊，你覺唔覺得咧，聽住啲雀仔聲咧，加啲浪聲咧，如果喺度休息咧，會好舒服咧。係啊，好舒服噶，大自然嘅話，大自然嘅聲音同埋景色真係好舒服噶。可能睇唔清楚啦，你哋。哇！你哋會見到哇，嗰度好多魚啊！好光啊！周圍都藍天啊！而家真係，大家而家咧個太陽而家升到好高啦！你哋睇下，哇！我就喺度享受。我媽媽唔喺度啊，因為咧佢去咗大陸咧有嘢做喎，所以原來我今日覺得好開心啊，因為我冇試過咧見過個日出啊，我覺得就好靚啊，希望你哋鍾意睇日出啦。拜拜啦，下集再見啦，同埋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 去我嘅 channel 啊，拜拜，然後就去。